放假一般都唔會太夜食晚餐，就求其搵間餐廳食個下午茶當晚餐。響新都城行街見到間幾光鮮嘅餐廳，由港式到西式嘅菜式都有，感覺好豐富咁，就決定去呢度食下午茶。佢下午茶嘅款式都唔少，我哋都花咗啲時間去睇下食咩好，好彩店員都冇催我哋落單。最後我哋點咗瑞士汁雞扒撈公仔麵拌香煎太陽蛋，同脆炸川式避風塘雞髀配薯條。瑞士汁雞扒撈公仔麵拌香煎太陽蛋，有兩件煎到金黃色嘅雞扒，外皮煎得香脆，肉質保持嫩滑。太陽蛋煎到好靚仔，蛋黃流出嚟時，同公仔麵嘅瑞士汁相互融合，提升整道菜嘅風味。脆炸川式避風塘雞髀配薯條，雞髀夠大隻，而且炸得夠脆口，肉質保持嫩滑，冇因為高溫油炸而變柴，值得一讚。薯條炸得夠脆而且有口感，比一般嘅薯條實淨，唔係中空嘅薯條。雖然只係食咗兩款菜式，但佢做到色香味俱全。見到隔離台食客嘅其他菜式，望落都好吸引，絕對係可以翻兜嘅餐廳。喜歡呢個 post 請 like 同 share 支持一下。